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吓，今日我哋就講2016年 DSE 嘅題目，就第一條就 Index Law 嘅題目，咁就話8嘅222次方乘5嘅660次方等於幾多？咁呢類題目咧，其實近年都興出嘅，佢可以擺落 log 嘅 topic 又得，擺落 Index Law 嘅 topic 都得，當然係佢 expect 你用正路嘅方法計啦，係咪先？佢即係考評局出嘅題目就冇理由 expect 你用計數機用啲即係奇奇怪怪嘅方法去做嘅。OK，但係我哋都講一講。首先咧講正路嘅方法啦。咁我講過啦，你一係就將個 base 變成一樣，一係咧就將個 index 轉成一樣。咁你好明顯睇到咧8，首先個 base 啊，8同5咧係唔一樣嘅。8同5有冇機會變成一樣咧？都冇啊，其實，因為點解咧？8係2嘅3次方嘛，5同個2係冇關嘅。5就係5嘅1次方啦，已經最基層嗰個，所以係轉個 base 你係轉唔到嘅。睇下個 index 啦，即係睇個 index 可唔可以轉成一樣啦？一個222，一個666，係咪啊？即係呢個，咁咧爭咗3倍，咁可以啦。點解咧？你就可以將8嘅220次方乘5嘅660次方，呢個咪就係等於2嘅3次方嘅222。咁呢啲咧，即係有時都睇下你啲數感啊。等於2嘅666次方啦，就乘5嘅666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呢個 index 咧就一樣啦。於是乎咧 index 一樣咧，個 base 就可以相乘，所以就2乘5嘅666次方，咁等於10嘅666次方。答案就係 A 嚟嘅。OK， 你話呢條可唔可以用計數機撳咧？我話俾你知係得同埋唔得，呢個答案都可以咁講嘅。咩叫得同唔得咧？好似好矛。你試下直接撳咧，唔使諗啦。你諗下，如果考評局出條數，你直接撳計數機就撳到嘅咧，好極，即係都唔會出到咁低能嘅題目。我哋撳8嘅222次方啊，8嘅222次方，你一撳咧已經 math error 太大啦，呢個數。咁佢就係唔俾你去撳計數機啊嘛，啱唔啱先？就逼你用 index law 嘅方法去做。咁咧，你問我有冇辦法用計數機真係做到咧？咁我話俾你知係得嘅，真係得嘅。點樣做法咧？好簡單嘅啫。你將呢啲次方數咧，咩222嗰啲咧，全部除1000或者你除100啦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我將佢變成咧，我睇成係8嘅2.22次方乘5嘅6.66次方，得唔得？咁你計完呢個答案之後咧，由於你褪咗即係除咗100啊嘛個 index， 所以你嘅答案咧就變咗係10嘅6.66、10嘅8.88、40嘅6.66次方、40嘅8.88次方。你睇下邊一個同佢一樣，咁就係嗰個答案啦。我哋講多無謂試一試啊。8嘅2.22次方係咪乘5嘅6.66次方，一撳出嚟咧係4570881，都好大嘅個數都仲係。咁呢個數咧係等於4570881，都夠噶啦，其實已經睇下呢個10嘅6.66次方睇下幾多啊？應該 expect 同呢個一樣嘅，10嘅6.66。係啦，4570881.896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啱啦。其他嗰啲唔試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方法咧，即係就可以避免咗咧。雖然係唔可以直接撳計數機，但係咧你仍然係可以用計數機即係將佢做一個轉換咧，就可以計到個答案出嚟。呢個都技巧都希望大家記住啦。因為其實啲數字咧就一定係出到你撳，唔可以直接撳噶啦。咁唔可以直接撳，就諗一個辦法令到佢撳到為止咯，得唔得？呢一個我除咗100次方咁你睇幾多啦？譬如2222次方嘅，咁咪除1000咯。即係盡量令到呢個次方嗰個咧變細。變細嘅時候咧，大家一齊變細。你唔好呢個變咗2點，即係譬如呢個2.22啊。你唔好呢個2.22咧，呢個就變咗66.6喎。你除100咧，即係個次方咧，就另外一個數，全條式嘅次方都要除100噶啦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好啦，基本上係咁多啦。呢條咧就有少少轉換啦，我會俾個 level 2佢啦。OK，suggestion 都係 basic skill，我覺得
如果你 substitution 你係可以用 substitution 做到嘅，即係埋所以可以用 built-in function 做到嘅，OK。咁啊，但係我都係建議用 basic skill 會比較快少少啊。咁啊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